轉一轉跑道，睇下未來嘅人生會如何啦。同埋我覺得好慶幸自己有讀 foundation 啦，你 pass 到嘅話咧，佢就 guarantee 你一定可以升到上去 year one。自從屋企養咗兩隻狗狗之後啦，咁就覺得實在太開心啦。咁想讀多啲關於佢哋嘅嘢咯，同埋覺得喺呢個時候，即係個人生過咗好一段時間啦。咁喺呢個時候，如果唔轉，即係如果想學多啲新嘅嘢，而家唔轉嘅話咧，可能就以後都冇乜機會。咁所以就係啦，一鼓作氣咁樣就嚟咗讀書咯。咁其實我都係啦。咁之前都係喺機場度做緊啲 customer service。release 嘅嘢啦，咁但係某程度上已經厭倦咗 customer service 呢個行業啦，所以再加上養埋兩隻狗，咁跟住之後就更加想讀獸醫，想好好地照顧佢哋，同埋見到好多流浪狗，想拯救啲流浪狗，有少少聖母心理係啦，所以想讀多啲書，咁同埋其實我之前冇讀過大學嘅，咁就趁呢個機會睇下可唔可以讀翻個 degree 翻嚟，跟住之後轉一轉跑道，睇下未來嘅人生會如何啦。因為其實我係文科人，我冇讀過 phy chem bio 嘅，咁所以變咗你要讀獸醫嘅話咧，咁可能未必有好多學校會收你，因為你始終都係醫科，咁你要有chemistry 同 biology 嗰啲嘢去嘅學歷去 support 你，咁所以我都係抱住一試嘅心態去 apply， 咁其實本身我都係 apply 呢個 best school 嘅，咁但係就唔得啦，咁但係咧佢就 offer 咗我讀呢個嘅 bio-vet， 咁 bio-vet 跟住之後我再睇過咧 bio-vet， 咁佢其實佢係可以讀完 foundation year 讀完 year one 之後咧，如果你成績夠嘅話咧，你係可以 apply 去轉翻去 vet school 嘅，咁所以俾個機會自己試下啦，咁同埋。其實讀完一年之後咧，讀完一年 foundation year 之後咧，佢哋都同我講話，其實 bio-vet 佢嘅機會多好多，即係你講緊出去做嘢，讀完 bio-vet 出去做嘢嘅話咧，你個機會會多好多，你可以做 lab 啊，你可以去診所啊，診所度做 nurse 啊，又或者去動物園做嗰啲管理啊嗰啲，其實佢唔單止係獸醫咯。school 唔一樣嘅，其中好大分別咧就係通常我哋嘅 practical 咧會係喺 year 3或者 year 4先開始嘅，或者甚至有啲係最後即係 final year 先開始。咁但係呢度好嘅就係咧，我第一年就已經有得去 placement 啦。咁同埋我哋會每個禮拜都有真嘅 live animal handling session。咁就我覺得好嘅地方就係你可以好早就將自己 explore 喺即係 expose 喺呢個行業裏邊。咁譬如你中意唔中意，咁好快你就會知，因為你真係點講啊？你真係去 handle 啲 animal， 或者你真係去 clinic 嗰度去診所度。呢度個 foundation 好嘅地方就係只要你 pass 到啦，即係因為佢你要interview 啦，跟住然之後同埋你嘅平均成績你 pass 到嘅話咧，佢就 guarantee 你一定可以升到上去year one嘅。咁就唔似聽講好似香港嗰啲咧，就一定要 top 幾，即係除咗你 pass 之外，仲要點講要 ranking 比較係啦 ，ranking 比較高頭幾名次先至可以入大學啦。咁但係呢邊就唔係嘅，佢就佢俾咗你讀 foundation 嘅話咧，只要你 pass 到啦，跟住然之後即係成績合格。咁跟住然之後 interview OK 嘅話咧，佢就 guarantee 你一定會有個即係一定會有位置可以上去 year one 咯。咁所以呢樣嘢都好好嘅地方就係只要你肯讀，即係你肯俾心機係啦，你中意嘅，你俾心機嘅話咧，咁佢就 guarantee 你一定可以入到 year one。佢同埋啲學校嘅老師都好好嘅，即係好似我哋舊年 foundation 會即係有啲考試會好驚，好慶幸我有讀到呢個 foundation 可以準備下自己即係呢一啲課程上嘅嘢。如果唔係一嚟咧咁 intense 嘅話，其實可能都會幾辛苦。咁所以我覺得喺呢度讀嘅 foundation， 即係我接觸呢個 foundation 咧，我覺得係唔會嘥咯，即係唔會話覺得淨係我哋做 competition， 但係其實唔係咯。我覺得真係佢會幫你準備你去你以後嘅課程，咁所以我覺得係幾開心嘅一件事嚟嘅。同埋呢讀完 foundation， 你讀 foundation 就好似準備緊你由中學轉去呢個嘅大學嘅一個大學嘅一個模式。睇下foundation 佢可以令你了解到成個大學嘅模式到底係點樣。其實有某程度上係同中學非常之唔同。佢俾分嘅標準啊，又或者佢考試嘅方法啊，
咁你都可以喺 foundation 度有心理準備咯。咁同埋又唔使競爭上去嘅話，其實